長黃偉先生。在他浪漫的经过，甜美意快乐事，想你听清楚。是句女是情的我，是我愉快的歌，只恨他一人，只恨他爱你一个。想眼泪会的眼光，望到淡淡的红灯，只想吻你的眼光，你那双眼动人，笑声更迷人，现在可轻抚你那可爱面容，挽手说梦话，像昨天你共我。你先加钱，加哪？你加六十万。收得啊，陈总。满地理想的我曾经多纵容，宁愿与他相爱，宁有自由，原地此刻可会知。Thank you.
都係要嚟嘅大學。彩灯会的活动的，现在我们的活动正式开始了。我是今天的大会师影院会长庄蔡业先生 BBSJE 本会副主席兼大会召集人林凯娴女士 MH 是本会的常务副主席刘佩珊女士 MH 本会副主席孙日厚先生 MH 黄日嘉博士 MH严伟宁博士、陈宇泽先生、潘桂彤女士、周振义先生、郑旭光先生、郭康平博士、孟德兴先生 JP、陈志森先生、
咁多位嘉賓陪同我哋咧，就有中央駐港聯絡辦港島工作部副部長黃偉先生，非常之靚嘅紫色嘅民族衫啊！仲有就係灣仔事務專員張藝玲女士 JP， 歡迎曬。灣仔民政事務專員啊，張藝玲女士 JP， 立法會議員梁希先生。立法會議員容海恩女士 JP， 灣仔警區警民關係主任陳雲佩總督察，灣仔關愛服務及發展基金會長傅文靜女士，灣仔區議會為我哋支持嘅。尊敬的中央駐港聯絡辦港島工作部副部長黃偉先生，灣仔民政事務專員阿貴被送出呢個獎品，歡迎各位各個食肆同埋可以刺激到灣仔的飲食經濟。香港紅大會再次衷心感謝大家的來臨同埋支持，祝願各位來賓元宵佳節快樂、幸福美滿、龍年行大運。多謝各位，唔該曬林副主席嘅。咁啊，麻煩咧，我哋工作人員咧將呢個麥咧，首先拎開佢先，跟住落嚟咧，我哋咧就會進行呢個咧就係頒發感謝狀嘅時候啊。咁我哋有請啦，我哋本會嘅主席謝正儀女士咧就陪同啦，我哋中央駐港聯絡呢個感謝狀嘅，俾以下兩位嘅評委嘅。第一個就係香港星之動力藝術協會，以及咧就係表慢慢到台前咧接受嘅。以下兩個團體嘅，就有請就係中國文化藝術旗袍總會，同埋就係中國旗袍協會香港。咩啊？係咁，一陣間咧就會有呢個嶺南音樂團啦，同埋海南團喺度準備啦。副主席嘅孫日透先生 MH 陪同咧，就係立法會議員容海恩女士 JP 咧，為我哋致送咧。Thank you， 唔該曬，歡迎各位。咁啊，呢啲我哋咧。